伊勢，日本人一生必嚟嘅地方。呢度唔單止可以參拜千年神宮，仲可以穿越返江戶時代嘅路街，嘗盡各種伊勢美食。伊勢名物，仲有傳說中可以令夫妻情侶更加恩愛嘅夫婦岩。呢一集跟我哋一齊睇下，點解伊勢會被日本人列為人生清單上唔可以錯過嘅地方。有人話去伊勢唔食赤福餅就唔算嚟過伊勢。我哋嚟到伊勢嘅第一集就嚟見證下赤福嘅魅力。呢個叫咩咗？現在哦，現在係咪銀豆？呢個銀豆咧唔係普通嘅甜，係好甜。めっちゃ甘いです。好濃、好熱、好甜。出煙啊！出煙啊！哇！呢個一啖咬落去會辣親條脷嘅。勇敢啲，啤辣。咁到底燒得幾香？咩成嚿嗰啲陣咧咁嘅樣？係咯。咁到你食落咧，佢有嗰個燒個香味，不過覺得佢紅豆咧甜得滯啦。你睇個樣，好似磨咗出嚟咁。呢個綠茶苦苦地咁樣，但係啊，佢又唔係好綠茶味喎，唔知點解咧？佢青草味多過綠茶味咯，同平時飲開啲 green tea 嘅味道咧冇乜同咗。下邊有嘢。我知嚟嘅喎，我諗住係兩嚿紅豆沙。係咯。咁基本上呢個同嗰隻係咪一樣嘅料啊？係唔同整法啫。就係一個和之紅豆沙。有時食得睇多啲甜品啦，我都好難講呢個特別好食啊，定係普通。不過咧，好肯定係好食過supermarket嗰啲，因為鬆啲。佢嘅紅豆沙好似又比較沙。紙嘅墨汁咧腍啲煙韌啲，所以我只可以好肯定係好食過supermarket。但係呢間鋪嘅甜品有幾勁，我就分唔出。其實呢一個擁有300幾年歷史嘅伊勢名物赤福餅，食嘅就係簡單樸素嘅古早味，而佢上邊嗰3條紋呢都唔係榴蓮撳出嚟㗎，係代表緊伊勢神宮旁邊50靈村嘅水波紋。而入邊包住嘅白色墨汁呢，就係荷塘上嘅石仔啦。漫漫長路，盡頭嗰邊唔好行過去。夫婦石入口，已經乜嘢喎？呢個夫婦石咧，人哋咧係嚟睇日出同日落嘅。而家我哋睇咩啊？一睇就知佢係個招財蛙。招財蛙。奉獻乜奉獻係招財咩？唔係咩？唔好話佢係招財。中唔中意青蛙噴水俾你洗手啊？喺樹入邊又有，上邊又有，哇！一個大隻嘅噴3條船啊！幾可愛啊！係啊，好乖。喺度有各款青蛙石頭，大青蛙，邊就係夫婦石啦。好多情侶或者夫妻嚟到伊勢都會特登嚟呢度影相祈願㗎。每個夫婦石都帶住一個願望。話係邊個綁條繩響呢兩嚿石嗰度，將佢哋共諧連理啊！高人覺得佢有靈，佢就有靈。呢一對傳說中嘅夫婦岩，大嘅係男岩，細嘅係女岩，被一條巨大嘅注連繩綁住，象徵結咗婚你咪使旨意走啊！嘿嘿，其實咧係象徵感情穩定圓滿。
喺夏至，太陽仲會響兩個岩中間升起，好浪漫㗎。喺呢度食，有隻青蛙，仲有隻雀喺前面添。起飛！對，唔可以飛。睇咗個夫婦石咧，咁你就乖乖啦，知唔知啊？點解啊？係啊，你平時唔夠乖嘛。點解夫婦石會變乖嘅？一夫婦石都唔變乖，幾時變乖啊？你幾粒櫻花山？哇！海邊櫻花山。呢5日嘅自駕遊，我哋由那拉一路嚟到熱些，而家係時候去打滿油，準備還車啦。呢5日我哋總共行咗差唔多490 km，淨係打一次油咋，有錢都唔使2500 yen啊，真係馬幣80，超慳油啊！好，而家就嚟開箱我哋響熱些嘅住宿，就係呢2個床位啦。其實呢度嘅個人空間都好大，設備齊全，乾淨舒適。不過住喺呢度呢，有一樣嘢要特別注意，就係要靜雞雞，唔可以嘈親其他房客啊。當然，共用嘅浴室同廁所都非常乾淨。香豉油味，好食嘅牛肉排。俾你樣好似，但係我好經驗咯，少少肥油咁啊，好食啲。油脂，因為好食啊，幾嫩滑啊，豉油味會偏重啲，但係我冇覺得係好勁好勁啊。普通好食。睇下個蛋有冇滑得滑先，又咪搞到好似啲江河咁。係咯。哇！咁樣撈一撈，覺得會好食啲啦。你有洋葱、牛肉同埋飯，差唔多啦。Hamburger 上邊加個大根 grated 大根，聞到個 hamburger 味。而家咩都冇加醬啊，佢唔會好重味嘅喎。我試下加下醬睇下。加咗個醬好食啲，咁又香咗好多。咁至於有冇特別好食咧？好似俾你影響到啊！冇話一種你食落去好開心嗰種感覺啊！但係係一個好唔錯嘅餐盒，最緊要冇牛肉喎，冇酥牛肉。又有櫻花爐啊！我呢條橋可以睇櫻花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唔係特登嚟賞櫻嘅，而係要去一個被日本人視為一生至少要去一次嘅地方——熱些神宮，嚟親身感受下佢嘅神聖魅力。天山步，啲人嚟啊！冇咁多人，鋪頭未開啊，雨得幾靚。有一片幽靜。未拜訪神宮之前，食個早餐先。特個崩，我哋做佢今日第一個客人。高嘛？我幾驚氣甩咗。係咯，俾人笑咩？魚丸包特哥，唔錯嘅。今日嘅早餐幾香喎！咁
咁早餐嘅話，淨係一支特哥崩啊，梗係唔夠啦。燒牛肉包，幾個牛汁㗎喎。松板牛肉包，我又分唔清啊。分唔出係咪松板肉啊？包包又幾好食啊，仲有牛肉，仲有啲菜之類嘅啩，仲有一個新鮮熱啊，好食個包。呢個時候好多店都開門啦。完成咗一件啦！啊，點解原來有士多啤梨嘅都變。有個 Snoopy 樣啊！另外一邊完全唔似啊！不過佢嘅面窿咗。士多啤梨 Snoopy 春日限定版啊！好奇怪啊！佢唔係 strawberry jam 嚟嘅 ，strawberry 我知。好好食冇啊？皮薄餡多，唔會太甜。喺呢啲咁嘅網紅商品入面都算唔錯。除咗食嘅呢個 Snoopy Village， 梗係仲有好多 Snoopy 嘅商品啦。中意 Snoopy 嘅朋友仔，一個唔覺意叉咗隻腳嚟，咁就肯定荷包大出血啦。買翻去自己搽，一個款 jam， 呢個一 set 俾你。除咗 Snoopy， 呢度仲有好多卡哇伊嘅生物。哇，好多俾人韞住咗。條路係咪一條修道路啊？修道？點樣修道法？因為行緊嚟，一齊嚟啊，好多誘惑。經過咗重重誘惑，我哋終於嚟到宇治橋 Ujibashi 啦。呢個就係通往伊勢神宮嘅入口。傳說過咗橋，就好似由凡間走入神嘅領域一樣。的確過咗橋，成個氛圍都變得好安靜平和，感覺行入咗大自然。空氣都特別清新，令人放慢腳步，放慢呼吸。你鍾唔鍾意呢度嘅 pancake 靈芝啊？pancake 靈芝，層層㗎，摘嚟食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入神廟之前當然要洗手㗎啦，喺個河邊嘅。哇，原始嘅個廟大自然，梗係用條大河嚟淨身、淨手，唔好中咗落去喎！水真係冰冷嘅涼爽。冰冰，精神爽利啊！嚟，中唔中意河中有個仙河？哇，冰冰涼涼，清清新新。伊勢神宮喺日本人心目中嘅地位係極之崇高㗎，佢係日本人嘅精神故鄉。同其他神社唔同，成個神宮基本上係個天然森林。樹齡喐啲就上百年㗎啦。咩？唔夠瞓啊？感受天地嘅氣息，就喺呢棵樹度。
成個神宮有125個神石，係一片巨大嘅神域。而最重要嘅呢，就係喺度供奉緊日本最高神祇天照大神。話說神宮其中最特別嘅地方，就係每20年會將啲神殿全部重建。有冇受晒啲靈氣啦？好大！呢度應該係本宮啦，我估嘅神宮咧，就好似一個大森林，好大嘅森林，仲有一條好長嘅，前邊仲有一條好長嘅為食街。為食街。呢個應該係大自然最強神宮。呢個樓梯行上去就唔可以影相噶啦。棵係一棵冇腳趾足掂嘅樹。你可以感受佢啲靈氣啊！如果呢個地方係有靈，咁吸收最多靈氣嘅，梗係棵大樹啦。神宮只不過區20年，神木就至少幾百年啦。靈氣神木，掟錢啦！我喺神木嗰度拉喺度執錢啊！做呢種嘢。咁我哋同木祈禱啊！你想同神木祈禱啲咩啊？祈禱大自然平衡，國泰民安，天下太平。雖然話啲神殿嘅建築每20年重建，比起呢啲巨樹當然係相當年輕啦。但係天照大神喺公元4世紀左右就已經遷作到伊勢，所以伊勢神宮整體大概已經有成2000年歷史㗎啦。係啊，啲神社屋仔咁，大嘅又好，細嘅又好，喺度見到個手頭仔係凹字嘅，你唔知係凹咩喺入邊嘅喎。係咯，好神秘啊！呢啲大大小小嘅木屋其實係存放供品嘅地方，所以咧都係鎖住嘅，只有神職人員先可以入去。我頭先聽人講話呢個係 Power Stone。有冇 feel 到啲動氣啊？真係好似涼涼地喎呢個位。Power Stone。真正嘅櫻花池啊！喺太陽嘅加持之下，紅啲嘅。哦，哇，有個倒影添，哇，幾靚噶呢度。聽講神宮入邊仲有白色嘅神馬，雖然呢一隻就唔係白馬，但係睇上嚟都好英明神武啊！由神宮出嚟，我哋又返到人間煙火嘅為食街啦。呢個排隊名店食咩？意式烏冬麵，佢係撈生蛋嘅。呢個係黑汁烏冬麵，係咪好似福建麵咁？呢個係一個大碌腍烏冬麵。你腍到啊！你好似唔係食緊麵，食緊一啲龜。係啊，唔錯啊！呢個係季節限定烏冬蝦餅。蝦餅，係啊，蝦餅都幾香，不過佢唔係好脆嘅嗰種嚟啊，但係佢炸得幾清新嘅，佢唔係炸得好流嘅嗰種啦。佢的確係幾腍啊！
佢有一種我哋平時食開嘅烏冬同埋福建麵咧，嗰大麵嘅之間啦，味道係唔錯下。我哋當日仲喺度睇到場神恩太鼓啊！呢個表演節奏強烈，氣勢十足，現場睇真係好震撼㗎。嚟到下午茶時間啦！呢度可以坐旁邊。呢個苦苦地又清清地咁樣嘅感覺，唔錯啊！佢啲都唔錯嘅。整出嚟咩味？係咁好，有少少似蓮蓉咁樣。不過都唔錯下，佢唔會甜啊，咁皮鬆鬆實實嘅喎。有啲唔知raisin啦，定係啲 cherry 之類嘅，幾特別下嘅一個派。Medium roast，燒窿豆微酸。哦，咁 dark roast 就冇乜酸。呢樣咩豆腐嘅？唔知啊，幾靚啊！Strawberry 同埋入口即溶嘅，好似豆腐花。真係喎，真係入口即溶喎，呢啲唔係誇張。哇！望住呢個景嚟食甜品下午茶，好似幾正。正係正，不過望住啲櫻花開成咁，如果唔喺樹下野餐一下，係咪有啲對唔住佢哋呢？於是接落嚟我哋嘅任務就係分頭行事去買啲正嘢，然後揾翻個靚位嚟個お花見。俾人困咗啲咩啊？唔知乜啫 ice cream。一邊行一邊食啊，驚氣用啊！你呢個嚇賣實估啦，底下食嘢任務失敗啊！好食啊！OK 啊，不過咧好少料啫，睇少少紅豆一粒丸仔一塊餅。冇辦法啦，白飛一隻1000幾噶嘛，呢個500蚊啫。OK。啱俾人呃傻仔排隊啊！我望下，咪俾杯茶喎，跟住又唔好意思咯，拎住杯茶咁樣，我飲咗佢嘅茶，咁啊繼續排咯。你睇佢咧，現整茶、現整 ice cream 嚟嘅。聽吧。一些檸檬。呢度單咗杯神茶翻嚟啊！
神根感謝，神根米酒，甜甜米酒啊！你食嗰啲飯粒咁樣，幾得意啊，幾好飲下喎，甜甜凍凍，甘甘酒味。打包咗正嘅，係時候物色個夜餐靚位啦。我哋又嚟行櫻花道啊！西神宮前，你睇白雪紛飛咁啊嗰度。熱些神宮附近係有好多櫻花，但係我哋始終冇揾到可以坐喺樹下草地上野餐嘅位。最後唯有坐響個櫻花樹下嘅凳啦。哇！要飄下少少櫻吹雪，熱些名物之一 ，Hanba 墨汁。少少韌皮嘅紅豆蘑汁，呢個係有煎少少嘅，所以有兩個圈咁樣樣。呢個係櫻花季節龜，應該係3個口味。真係好似龜咁咯。跟住3層糕，紅豆米同埋青豆。好有香味啊！即係嗰種好似啲人噴啲空氣清新劑嗰種香味啊！有少少似釀鴨龜，但係佢又唔係釀鴨龜嘅嗰種，係比較清新啲。但係真係有一種空氣清新劑嘅味咯。有冇功啊？所以感覺有少少假假地，雖然口感係唔錯。你食空氣清新劑啊！哇！你睇幾靚。牛肉 sticky。個牛肉咧就可能冇好好食，但係我覺得係煮得幾好食，好似係 black 焗大塊千幾啲，就唔係 premium 牛啦，係咪？但係抵之，跟住佢煮得好食啊！我覺得呢餐價錢、份量同 quality 嚟講，絕對 OK。Fun的 fish。甩咗甩死佢哋試下。甩咗呢係肥油嚟啦，等我切個肉嚟試下。但係佢個肥油都唔錯喎，即係佢係肥瘦參半嘅，冇話實肥得好犀利。我覺得幾好食下，佢肉都好軟咬，唔會韌。我哋醬汁咧係偏甜啦，但係咧佢燒到幾靚下，你睇佢份量擺到成棵花咁樣，所以食到幾開胃。仲有啲咖喱，啲咖喱燒到好香，加埋一齊幾好食。誒呢個我諗住係 mashed potato 唔係啊 macaroni 嚟㗎，一個唔錯嘅小菜啦。仲有個粥，兩個粥嘅，一個係味素，一個係 ABC 粥。呢個唔係 ABC 粥，但係一個清甜嘅粥，真係清甜嘅喎。跟住呢個粥咧，你睇佢有啲豬肉嚟㗎。黑面蔬粥係一個好重味嘅粥，重味到有啲似汁咁樣樣，不過都唔錯啊！送飯咧就一流啊！我覺得呢一個 set 咧，你中意食肉嘅話咧，呢個就係一個好掂嘅 set 啊！希望你中意我哋嘅分享。
後會有期。你話青草味嘅綠茶，你試下睇。又青又苦嘅味，咁有冇綠茶味啊？又青又苦唔係綠茶咩？綠同青一樣啊咩？蒸菇包啊，同蒸菇包有乜關係啊？差唔多㗎。中唔中意響櫻花樹下入墨汁啊？ OK 啦，我諗住鋪席，點知冇得鋪席，冇得鋪席有凳俾你坐，唔爽啊！我諗住櫻花樹下瞓翻個下午覺，點知冇得瞓。我而家哎呀，真係風裝不知風，係咯，你知又好啦。好開心。唔使剪啊，成嚿咬啊！點樣成嚿咬啊？點樣成嚿咬啊？間店要拉人啊，拉人食肉㗎。你冇咬咩咬？咬。咬唔到啊！收檔啦，收檔啦，成個zombie咁咯。你叫我做啲咁嘅嘢，跟住又話我zombie喎。